咁所以你哋一班人喺咁短時間之內就出咗篇公告，就話唔關你哋事，即其實係大大聲話咁俾大家聽，你哋一班人根本就冇打算認真看待一件事，甚至係從來冇打算喺一件事上面追究任何嘅責任噶。大家好，嘅咁相信大家都知道，咁做最近一个月嘅差十几万订阅嘅 YouTube channel 微烂，咁佢哋就有一位前经理人就居然烧炭自杀。咁嘅时候喺佢遗书入边更加系提及到，喺佢生前嘅时候咧就疑似系受咗一啲职场嘅打压，就令到佢选择咗一条嘅不归路。咁好啦，咁今日原谅我冇办法再用嬉皮笑脸嘅方式去拍片俾大家睇，而我只系想好认真同大家讲翻究竟一件事系点样嘅啦，到底一位微辣前经理人阿晶系边一个嚟嘅啦？究竟当中又发生咗啲乜嘢事，令到佢选择咗一条不归路啦？咁而最后我都想就住一件事，就想分享一下我自己对于微辣，甚至系对于阿晶一件事嘅一啲睇法嘅。OK， 好啦，咁喺一条片开始之前咧，如果你中意条片嘅，俾我 like、share、comment、subscribe 我 channel， 又或者可以加入我嘅会员频道支持我噶。如果你想了解多啲，亦不妨可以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又或者 IG。咁好啦，事不宜迟，我哋而家即刻开始。咁首先啊，当微辣前经理人阿晶离世之后，即究竟佢嗰篇遗书写咗啲乜嘢咧？咁喺度我就好简单同大家概括咗呢一篇遗书咧，就主要列出五大嘅控诉。咁首先第一就系自从阿晶堕咗胎之后咧，就患有抑郁症；第二就系当佢患咗抑郁症之后咧，就俾身边最亲嘅人抛弃；第三就系强调从来都冇抢任何人嘅 job 同埋 sponsor； 第四就系俾一班微辣嘅同事喺 IG post 啲假喊相就嘲笑同埋欺凌；最后第五就系曾经俾微辣嘅老板咧就威胁禁声。咁可能有啲冇留意开微辣嘅观众啊，咁睇到依一度，咁都会问啊，即系究竟其实成件事系点样嘅咧？咁喺度我就好简单同大家整合咗一件事嘅时间线，就等我话俾大家听，究竟一件事嘅前因后果系点样嘅啦？咁首先喺2019年嘅时候，喺微辣任职经理人嘅阿晶咧，咁啊同咗一位微辣嘅艺人加仓集喺埋一齐。咁又到2021年嘅一月，佢哋两个嘅情侣关系维持咗两年之后，就正式宣布分手。咁而且佢哋更加系一齐拍咗一条片。就去交代一件事，咁当中更加强调佢哋两个系和平结束一段嘅关系。咁而去到2021年嘅八月咧，咁阿晶就突然宣布要辞去微辣经理人一职，咁而且佢亦都喺 IG 嗰度出咗个 post 去交代翻一件事。咁之但系啊，就居然俾人发现，就用翻张旧相嘅大合照，咁就开始俾人质疑微辣根本就冇同佢做一个嘅 farewell party。咁而其后佢亦都喺 IG 嗰度出咗 live， 咁当中系讲到话微辣其中有一位嘅老板阿六毫子咧，就曾经喊住挽留过。咁之但係正正因为呢一个嘅说话，咁事后一班微辣嘅艺人喺佢哋嘅社交平台上面都上载咗啲爆喊 filter 嘅相片，咁就疑似係嘲笑阿晶所讲嘅六毫子喊住挽留佢一件事。咁而喺同一时间，当阿晶宣布辞职之后呢，咁就有传闻指阿晶就暗中抢走一啲微辣艺人嘅工作，一啲 sponsor。 咁而且微辣其中一位老板六毫子更加係连出咗两个嘅 IG story。 咁第一个嘅 story 呢，咁佢就讲到话成就他人才能达成自己，不是损人利己，更不是害人害己。咁第二个 story 啦，咁佢就话对付自私嘅人，不是恨他，不是不理他，而是渐渐远离他，从心底远离他，然后装作什么都不知道。咁正正因为呢两个嘅 IG story 同埋时间上面嘅巧合啊，就令到啲人质疑究竟佢一啲咁嘅说话系咪讲紧俾阿晶听嘅咧？咁而去到后嚟，咁阿晶亦都喺 IG 嗰度又开 live 咧，就作出澄清。咁当中就解释到话，其实系因为啲赞助商中意佢，所以先 sponsor 佢咁话，而唔系特登要抢微辣艺人嘅 sponsor。PR send 俾我系因为啲 PR 几锡我，同埋我自己几勤力出 post。咁但系有啲艺人就未必咁勤力，但系佢哋都会想要嗰样嘢，但系佢哋就会投诉咯。咁而当时啊，其实都有唔少嘅网民就批评佢一个嘅举动。咁当中有一啲啊讲到话，好心米成日恃住自己嘅女人就喺度扮惨扮受害人啦，真系冇见过一个嘅经理人啊，比艺人更加渴望曝光率。就是一个幼稚的屁孩，成条片就是点跟个艺人投诉他，说个个艺人不努力，督背脊，又说自己不想讲，但讲足全集。但为什么 PR 寄嘢俾你，唔寄俾其他人呢？目前真的好怕见到阿晶，好讲下，你背后不是微辣，什么都不是，照下镜啦。其实他有精神病，哈哈。咁你几乎在同一
時間，咁突然殺出咗一位阿晶表哥，咁佢就大爆當年阿晶同家聰一齊嘅時候咧，即原來係曾經意外懷孕，咁而最後阿晶更加係被迫要進行人工流產手術，而正正因為一件事就令到阿晶患上咗抑鬱症，咁而事後阿晶嘅前男朋友家聰，咁佢亦都開 live 咧就對一件事作出回應，咁當中就承認自己喺一件事上面就處理失當，咁之但係對於墮胎一個決定咧，原先係由阿晶提出，然後就不斷否認逼人墮胎一個嘅指控。我當我一開頭知道小朋友嘅時候，我係話生出嚟嘅，我唔介意生出嚟。咁後屘一段日子大家有傾過好多嘢啦，咁我都覺得哦，可能我真唔係好適合啊，我唔適合，大家都唔適合。咁佢就問我要唔要嘅，咁我都真係講過，雖然佢都有，我就話我唔想要嘅，但我尊重你決定。我有講咗呢句嘢，咁最後佢都決定唔要，我呢個係一個大家責任。但係肯定唔係我逼佢先咯，我冇逼過佢。咁而再到2022年嘅一月，咁微辣其中一位嘅藝人 Doris 咁啊出咗個 post， 咁就希望各個品牌嘅 PR 啊有工作邀請，又或者係寄 sponsor 嘅時候，可以聯絡佢嘅新經理人。咁而喺同一時間，咁微辣嘅前經理人阿晶咧，都係收到一啲嘅 sponsor， 甚至為一啲嘅品牌宣傳。咁所以就引人質疑，究竟嗰一啲品牌嘅 PR 係咪寄錯咗啲 sponsor 俾佢啦？甚至係懷疑究竟阿晶係咪偷緊啲 PR 嘅 sponsor 啦？總之大事後，咁阿晶就對一件事作出澄清，咁而且更加系展示即系佢同一啲品牌 PR 嘅对话，咁当中系讲到话自己咧的而且确系收到一啲品牌 PR 嘅 sponsor， 咁之但系就绝对冇偷微辣嘅 sponsor， 咁而且更加系贴出佢同 Doris 之间嘅对话内容，就希望佢可以喺一件事上面帮佢作出澄清。咁而再到2023年嘅七月，咁阿晶仔 IG 嗰度上载咗一篇千字文嘅遗言，咁当中就控诉当年嘅微辣艺人系点样欺凌佢，甚至更加大爆，即系有人啊对佢作出人身威胁。咁而隔咗一段时间之后咧，就已经传出阿晶烧炭轻生逝世嘅消息。咁所以总括而言啊，一场嘅悲剧之所以发生，其实主要系由阿晶嘅个人感情生活开始出现问题，再去到后嚟因为职场上嘅打压，甚至系网络上面嘅欺凌，而导致阿晶佢最后就选择咗呢一条嘅不归路。OK， 谂好啦，咁我呢一两日咧都有不断去睇翻呢一件事嘅背景资料啦，甚至系特登去揾翻即系以前阿晶喺微辣出现过嘅嗰啲影片去睇翻。老实讲句，即其实我都知道去到依家咧，即就算讲啲乜嘢都冇用噶啦，都翻唔到转头啦。OK， 咁之但系冇办法啦，因为阿晶轻生呢一件事咧，咁令到我觉得自己系有必要去话俾你哋听，即系究竟我作为一个普通网民，对于呢一件事上面系有几咁不满啦。咁首先第一啦，就是、对于阿晶堕胎呢一件事咧，喂，老实讲句，即系你搞大咗人哋个肚，然之后又话俾人哋生个 B B 出嚟，又话唔系逼佢堕胎，啊咁，但系另一方面咧，又话自己系不分主义，然后又话咩倾过之后咧，又话唔生咁样嘅，我老老豆豆家聪，你究竟想点噶？讲起你嗰个咩不分主义啊，真系火都嚟啊！喂，大佬，即系你又话自己系不分主义，咁之但系转过头咧，啊又同现任嘅嗰位女朋友儿仔结婚嘅喎，你而家咪玩你冇啊？谂根据你之前拍嘅嗰段 Q&A 啊，咁当中你又解释到话，即系点解你会同呢一位现任女朋友儿仔结婚呢？咁就系因为你知道佢想同你结婚，咁所以你就无啦啦话觉得好愧疚，然之后咧就愿意作出让步同佢结婚。咁之但系根据翻呢一个嘅节目同捞同煲咧，咁你当时啊，即系其实阿晶咧就已经系有提及到话想结婚噶咯。咁再加上啦，根据呢一条阿晶同埋家聪嘅 Q&A 嘅影片咧，咁你当中阿晶咧亦都系有提及到话，即系曾经系同过家聪。讲过结婚呢一样嘢噶，即系之前有倾结婚，之前有倾结婚。咁所以喺一个情况之下，喂大佬，即系阿晶其实佢都有向你表达佢想结婚嘅，我又唔见你话觉得好愧疚嘅，又唔见你话作出让步同佢结婚嘅呢位，咁所以即系你解释咁多又托咩？即系简单啲嚟讲啊，就即系阿晶佢由始至终都唔系你心目中嘅结婚对象啫嘛，不咩分主咩义啊，你唔好将自己包装得咁高尚先得噶 ，OK？ 咁第二啦，我想回应一下关于阿晶抢 sponsor 呢一件事啊，老实讲句，咁阿晶作为微辣嘅经理人，即如果佢真系接咗一啲广告商嘅 sponsor 嘅话咧，咁的而且确系会同微辣嘅艺人会有利益冲突。咁所以好老实咁讲句，即其实呢一方面咧，我自己就觉得唔系咁恰当嘅。OK， 咁之但系啊，佢大佬，我真系好想问下你哋一班微辣嘅艺人，即 sponsor 系抢到噶？佢点样抢啊？你不如教下我好唔好啊？佢老实讲句，一间公司一个广告商要 sponsor 边个都系佢哋决定啫嘛。佢想 sponsor 你就 sponsor 你噶啦，又抢乜蠢嘢 sponsor 啊？即情况就好似系，喂，如果系大 J 啊，即接嘅 sponsor。
sponsor 仲多過我嘅話，咁我又咪可以話佢搶曬我啲 sponsor 啊？又或者係 Hippy Face 咁樣，即係如果佢接曬好多關於電子產品嘅 sponsor， 哇！咁我又屈佢嚇，話佢搶曬我啲 sponsor。咁所以講得出一句説話嘅人咧，哇！大佬真係冇翻咁上下智商都唔得㗎！真係唔該你哋一班人搞清楚一點嘅就係、是，即係其實每一位藝人又好、網紅又好、YouTuber 都好，即係其實佢哋嘅影響力又唔同，定位又唔同，甚至係觀眾群啊都唔同。咁而喺個情況之下，即係其實每一間公司都會根據佢所銷售嘅產品嘅需求嚟到去揀究竟揾邊一個嘅藝人、邊一個嘅 YouTuber 去幫佢宣傳一個嘅產品，亦即係話佢哋揀你就係揀你㗎咋，係唔存在嗰啲乜春嘢搶咩 sponsor 㗎 ，OK？ 條乸聲搶 sponsor 喎，喂你有料啊，你自然會有 sponsor 㗎啦，係咪咁話？咁第三啦，我想講嘅就係、是，咁自從阿張輕生之後咧，即係你哋微辣一班人居然係可以即時出一篇嘅公告，就講到話，即係阿張嘅遺書入邊所講嘅內容就同你哋微辣全體人員無關。哇，大佬真係睇到我火都嚟啊！咁首先第一啦就係、是，喂大佬，人哋冇咩俾你叫㗎，乜嘢叫前同事啊？邊個前同事啊？知唔知乜春嘢叫做尊重啊？咁第二啦就係、是，咁根據阿張嘅嗰篇遺書咧，咁當中就已經提及咗關於好多喺佢以前微辣翻工嘅時候所面對嘅問題。咁而喺呢個情況之下，你居然可以講到話唔關微辣事，佢哋冇撚病啊！咁第三啦就係、是、一件事發生之後，你哋就即刻出咗一篇嘅公告，就話一件事係同你哋無關。咁之但係點解你哋可以咁肯定咧？即係你哋已經問曬所有嘅微辣員工㗎啦，即係個個都話唔關佢事咁樣嘅。咁所以你哋一班人喺咁短時間之內就出咗篇公告，就話唔關你哋事，即係其實係大大聲話咁俾大家聽，你哋一班人根本就冇打算認真看待一件事，甚至係從來冇打算喺一件事上面追究任何嘅責任㗎。咁所以你話你哋啦。系咪扑街先？咁第四啦，我想讲嘅就系、是，即系可能有啲观众啊睇到呢一度咧，咁都会反问，喂，咁其实阿晶嘅嗰边遗书讲嘅嘢都未必 100% 真噶、哦，即系我哋又唔可以咁先入为主嘅，系咪先？嗱，的确，即系其实我咧都唔会排除阿晶嘅遗书入边就真系可能出现一啲夸大啊，甚至系不实嘅内容嘅。咁之但系从我哋呢一啲普通网民所睇到嘅事情，咁当中包括阿晶被逼堕胎、被屈抢 sponsor、俾微辣嗰班人一齐铺埋晒嗰啲扮喊上去嘲笑欺凌，甚至系连人哋走咗啊！依一间公司居然系可以无耻到即刻出一篇嘅声明割席，咁所以综合我上述所睇到、所知道嘅事情，系啊，阿晶讲嘅嘢可能系错噶。咁之但系一个问题系，就算阿晶佢点样做错都好，你啊，你班人嘅行为都系好捻呕心啊嘛！烂泥扶唔上壁啊！你呢啲啊，咁贱格嘅你，收皮啊！咁好啦，咁今日讲咗喺度先。嗱，喺件事上面咧，咁我喺网上面就发现有好多嘅网民都不断喺度讲话咩边个啱啊，边个错啊，又成咁样。我老实讲句，去到呢个阶段讲一啲都冇意思啦，系咪啊？咁而我咧就只系将即系我睇到、我知道嘅事咧就讲俾大家听，而我唔知道嘅事咧，咁我话尽可能都唔讲啦。咁就希望可以系对阿晶作出一个最后嘅尊重啦 ，OK？ 咁同埋我咧都想就住一件事，就希望咁多位观众就可以多啲。关心下身边嘅朋友啦，睇下佢哋有冇啲乜嘢嘅问题啦，多啲主动去帮助佢哋啦。咁而且我都希望咁多位嘅观众，即系可以反思一下，即系平时我哋喺网络上面嘅留言系咪真系会伤害到一啲人咧？即系讲嘢系咪有必要去到咁尽咧？咁喺度就想同大家分享即系我自己嘅亲身经历啦。即系当我一开始做 YouTuber 嘅时候咧，其实我都好唔惯嘅，尤其是系好记得一开始睇到咁多 haters 嘅留言咧。我是曾经试过有一段时间是完全不敢开 YouTube， 是啊，你没听错啊，一个 YouTuber 是不敢开 YouTube， 是去到后来我记得是找了很多的朋友谈过这个问题啦，那有很多人都跟我说就不需要太 care 一些 haters 的留言啦，即是他又伤害不到你的，那最后我自己想想想想就开始想通了啦，是啦，那我就捱过了这个的阶段，但是我想跟大家说呢，就不是说个个 YouTuber 都这么好彩可以捱过这一段，咁所以希望咁多位观众，即係就算你吓唔鍾意嗰位艺人又好，唔鍾意嗰位 YouTuber 都好，咁其实都唔需要人身攻击嘅。咁佢有啲乜嘢做得唔好你咪同佢讲囉。又或者你真係好唔鍾意佢咪唔好睇囉。咁我咁就最后啦，咁唔知大家对呢一件事又点样睇呢，咁有兴趣观众亦不妨喺下面同大家分享啦。咁我咁多一个啦，如果再地方嘅 like 今日 subscribe 啦 ,subscribe 咗冇位嘅今日中仔系新闻抢先收睇。拜拜。我系谂住离开你，离开微辣，但我自己重新有个舒适圈嘅，即系到我嗰时候我嘅谂法系咁咯，即系我唔知原来你都会为我喊咁样，咁有冇考虑追翻我啊？嗱，老实讲，我就
真係咧，我都唔想。咁將來有冇可能會追翻我啊？唔係將來就冇人知將來嘅嘢嘅。多謝曬發哥上嚟做嘅嘉賓，多謝曬。